Hello。Hello。我哋好耐冇 live 啦又，快啲 invite 人入嚟先。OK。所以你可以 share 喺我哋嘅16 Sierra 嘅 group。有冇？得。OK，搞掂。應該有聲㗎係咪？有㗎。你又開翻next， 你都明 next。next 咗啦，冇咗啦。嚇 next。冇咗。嚇？係明 share 嘅喎。我 share 咗。next。OK。應該搞掂咗。因為好耐冇操作呢啲嘢。OK，所以而家係睇入邊嘅嘢嘅，你係入去睇嘅。入緊呢度。冇位。有 reels 咗喎。reels 咗。OK，so hello。大家好。大家好 ，and then 咧，我哋係 from Atomy 嘅 Central Leader，which is 16 Sierra。咁呢個 location 究竟喺邊啊？呢個 location 係有活種嘅最尾㗎啦。做咗嘅最尾。即係16 Sierra 呢度就 after Bukit Bujong。我哋係對面嗰個叫咩 Equine Park。跟住我哋唔係啦，我哋而家 propose 緊響16 Sierra Group 啊，所以佢哋應該知道響邊嘢。所以我哋呢度咧係響嗰個7-Eleven 同埋嗰個 Health Lane， 所以我哋正式嚟講，我哋嘅 centre 係 Health Lane 嘅上高 ，OK？ 啱啦。正對面咧就係 Raffisha School。所以有時間可以多啲上嚟，因為Atomy咧係我哋嘅一個 shopping mall，但係我哋呢度冇賣產品嘅，所以你哋有時間嘅話可以 call 我哋呢個 appointment 上嚟，去了解下我哋嘅 product，去了解下你哋賣咗嘢啊，點樣攞到貨啊，定乜嘢都冇問題嘅。咁首先我哋講一下啦，其實好多人都唔知道，咁 Atomy actually 係賣咩嘅咧？Atomy actually 就係一間賣屋企日常用品嘅嘢。所以其實好多嘅產品，因為我哋每個月仲係出緊新嘅產品。from 以前咧，Atomy 早好多年前啱啱開始嘅時候，1-2樣產品到而家已經幾百樣產品喺我哋嘅 online shopping mall 度賣緊㗎啦。甚至乎咧，我哋而家都有叫一樣嘢叫做Azamo。Azamo 就唔係淨係單單賣Atomy嘅嘢，佢就係響我哋嚟出呢個市場嘅品牌，佢同佢配合，響放我哋嘅產品響我哋嘅 Azamo 入邊賣。所以入邊有究竟賣緊咩咧？toilet paper我哋都喺度賣緊入邊㗎。我哋喺Azamo入邊Atomy嘅Azamo你都揾得到嘅。OK，so 我首先 show 俾大家睇，其實Azamo喺邊。因為係咪當你哋 log in 嗰個 website 嘅時候，呢個係Atomy嘅 website。then 大家其實會睇到呢一個 part 整細咗 ，OK， 大家會睇到呢一個 part 係咪係有 Aza 嘅 ？So when 佢 click 去 Aza 嘅時候，佢就會睇到㗎啦。係啦，佢就會睇到好多嘅產品。而家我哋呢邊嘅 product，第一就有toilet paper啦，第二仲有 MyLatex 嘅pillow。啱，不過我冇 screenshot 到 MyLatex 啦，但係我有 screenshot 到最近嘅嗰個嗰啲咩板面係新出嘅 Meet Me，and then 聽講呢個 Meet Me 好好食㗎喎。我暫時自己未食過啦。依家呢個年代有好多人都用緊我哋嘅 smart watch 嘛，但係呢個我用緊呢個唔係華為㗎啦。但係嗰邊嘅Azamo入邊你可以買到華為嘅 smart watch 嘅。啱，跟住咧and then Brahim 嘅 cooking sauce 應該都幾出名下㗎啦，瓜Masa Merah瓜 Kurma Daging Lembu 即係話其實你冇喺嗰度買，你呢度都係買得到，而且係同樣價錢㗎。不過佢就有 points 啦。OK，and then 最近好似都仲有一個 Meet Me Samba and Crunch Edition，佢哋都有賣嘅。包括貓貓狗狗嘅嗰啲 oral care 嗰啲都有。不過我哋嘅產品因為喺Atomy上架嘅嘢咧係特別搶手，所以某一啲產品已經係 out of stock 咗，而家更加係 replenish，所以下次又入翻貨嘅時候，你哋就可以再上網再買過。啱，
我哋之所以做咁樣嘅 live 咧，係 actually to create awareness 啊，俾好多人佢哋都會成日覺得咧，佢一睇到阿當面，佢覺得係直銷，跟住佢哋就哇好驚啊，因為可能以前啊，佢哋俾實登直銷影響到，佢哋諗住咧係直銷就好 crazy 啊，或者好驚上嚟上得咁樣嘅。咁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啦？其實我哋 Atomy 嘅嗰個 joining fees 啊係點樣㗎？同埋我會唔會驚咧？你會唔會逼我買嘢咧 ？OK， 其實好簡單嘅，依家 Atomy 係咪？我唔使要同你坐低攞你嘅資料幫你註冊嘅，我哋會 share 個 link 出嚟，你一撳入去，你可以自己做 registration。其實嗰個 link 已經響嗰度啦。所以你自己做一個 registration，上面你自己嘅資料入去，你做一個 online shopping mall 嘅 ID，就好似你喺 Shopee、Lazada、Grab 啊呢啲咁嘅地方買嘢一模一樣嘅。但係我哋呢度有 point， 所以個 point 係點樣行咧？如果你我知道更加了解嘅話，可以約我哋可以幫你了解。跟住我就俾你知道 point 又未必得，你叫呢到夠 point 嘅話咧，你係可以攞翻 cash rebate 嘅。作為一個消費者，其實我哋去 join member， 我哋做 point 都係為咗我哋攞到有咩利益啫嘛。而Atomy咧，我哋嘅 cash rebate 係去俾翻嘅 cash 你，唔係一定唔使你一定去買翻Atomy嘅產品嘅，因為你攞到係 cash。到時候佢哋啲地方買乜嘢係你自己中意嘅。因為我曾經有一個 member 問我咧，佢係咪即係話真係有咩實登嚟Atomy wallet？跟住我就講我哋冇Atomy wallet嘅，所以我哋係其實直接可 bank in 去嗰個人嘅戶口㗎，佢嘅 bank account，所以其實咧你唔需要擔心講你收到呢筆錢係咪？係咪真係有 wallet 我又要買Atomy嘅嘢？其實係睇你自己嘅啫。其實 registration 而家真係冇咁複雜，好多人講我唔驚俾資料人哋，其實我哋電話嘅 Apps 入邊，我所有嘅 Apps 而家都可以做 KYC 嘅，因為點解驚好多人佢哋去做 scam 啊定乜嘢，所以每一個平台咧，你而家都係收集緊你哋嘅資料去確保呢個人係真係有存在嘅，因為而家好多 Apps 已經有冇得咗，嗰陣講呢係冇冇得啦，係直頭大家對你自己嘅私人戶口，佢俾錢嘅係俾錢你私人戶口，而你入錢嘅係會入去佢嘅戶口嘅。啱啦，所以其實大家唔需要擔心，所以Atomy本身咧其實 joining fee 係 free 嘅，跟住其實咧你嘅戶口咧你嘅嗰個 so-called point accumulation 啊，佢係唔需要逼你每個月買嘢㗎，你中意買就買啦，但係 as long as 你嘅 account 咧你一年又買一樣嘢，其實佢都唔會 expire，佢嘅 point 唔會好似嚟T 啊、Shopee啊，你嘅戶口一年有保持買100嘢，你嘅戶口就可以放玩好嘢嘅，跟住你入邊嘅 point even 都你未攞到任何嘅嘢之前，你嘅戶口如果係 active 嘅話，你嘅 point 到成世都唔冇嘅。咁點解會有 education center 咧？我哋呢個 center 攞嚟做咩咧？我哋嘅 education center 咧就因為Atomy係一個 online shopping mall，有好多人咧佢哋係你冇可能淨係單 online 睇產品㗎嘛。So offline 咧我哋係俾人體驗產品，俾你了解多啲關於我哋產品嘅嘢，然之後你了解啦決定啦，你先至上 online 買。我哋嘅 center 係冇賣貨嘅。係啦，所以大家唔使驚啊！有啲人好驚啊！我上到嚟 center 落閘放狗啊！你賣我都冇嘢俾你賣，因為我同你一樣都係個消費者。啱只係我哋睇到呢個生意，我哋可以去經營。我哋都有地方，所以我哋做咗嘅 education center 出嚟，當 service for 我哋呢度嘅 neighbor。其實 center 係咁樣㗎，你哋如果買上190扣咧，基本上你係 direct send to your house delivery address。但係如果你買 below 190，咁啱你又住喺我哋16 Sara 呢度嘅，咁樣你就可以直頭 send to center， 你就唔使俾嗰個郵費啦。then 你就上嚟 center collect 咯。但係你千祈貨未到你唔好上嚟啊，因為我冇貨俾你嘅。所以好多人諗住我哋係 stockist 嚟嘅，但係其實我哋唔係 stockist，一定係你買咗之後貨到咗啦，我哋會 message 你嘅，跟住咧你先至嚟 collect 咁樣嘅。同埋我哋呢度有一個優勢就係，因為我哋自己本身都係住喺呢一區嘅，所以咧就算係講你可能係 working hours 你攞唔到貨啦，你嘅時間你可能做工啊定乜嘢，我哋嘅 time 好 flexible嘅，你早啲 call 我哋可以約個時間，我攞貨過嚟俾你，一係我開門等你嚟攞貨都冇問題。不過你又做俾我知啦，係咪 after office hour 你先同我講，我到咗你center仲冇人，我哋都閂咗鋪啦，啱冇先？但係如果你講我夜晚8點先得閒，咁我食完飯啊，可能出去散完步啊，我得閒我都可以喺center等下你嘛。
Yes, correct。所以咧，大家唔需要擔心。點解我哋去解釋咁多咧？因為仲有好多人會擔心、好驚講，我 join 咗啊，會唔會又係啊？因為而家好多 scam 啊。and then 有啲人又覺得我哋會唔會逼你買嘢啊？我話你話其實冇㗎。你哋自己上網買，自己中意咁樣樣。其實你唔喺呢度買，你喺pharmacy啊，你喺邊度你都會買嘅。但係佢嘅分別喺呢度嘅品質咧係肯定係保證嘅。and then 再加上就係我哋嘅 products 咧，每一樣嘢都會有 point system。and then 呢個 point system 其實真係可以幫你慳到幾多錢下嘅。好多，肯定慳過我哋而家目前響消費平台買到嘅。啱。慳過嗰個。係啊，不如咁講啦，有時你可能我嘥咗5000溝啊咁樣啊，你先至會攞到一個5 ringgit 嘅 voucher，或者幾百蚊咁樣啦，啱唔啱？Instant 嘅平台啦 ，OK？ 但係你又覺得 normal 嘅喎，但係 Adobe 我其實 every around 2-3千蚊咁樣，可能你都會攞到咗㗎啦，而且攞 about 7 to 10% 嘅，所以其實係好多下㗎。as long I mean as compared to 你喺其他嘅平台消費，我相信喺其他平台你都未必攞得到呢個。有啲因為我有去一個 supermarket 啦，嗰日我哋 collect points 嘅時候，係應該係使咗差唔多上千啦，先至攞到一個 umbrella。唔使啦，你攞單蚊一層比較啦，可能你5年10年你喺其中一個supermarket買緊嘢嘅，你計下呢5年10年你喺嗰度買咗幾多鐳，同埋攞翻幾多嘅好處啦。可能有多幾十隻杯，我唔知啦。真嘅，所以其實 actually 我哋係覺得，其實我哋真係愛呼籲下大家啦，and then 呢度嘅 product 又幾好。如果你擔心嘅話，其實你可以上嚟 centre make appointment，你可以嚟 try 我哋嘅 product 先。其實我相信而家嘅消費者好聰明嘅，因為我唔信你哋完全冇接觸過Adobe嘅產品，我冇人同你講過Adobe嘅產品，但係你哋係選擇喺邊個平台買嘅？因為據我所知，目前呢幾個月好多 case 就係佢哋喺第啲平台買Adobe嘅嘢，但係買到好多假貨。跟住佢哋真係complain Adobe嘅 product 嘅問題，但Adobe係從來冇授權過任何嘅 platform 俾你哋買Adobe嘅產品嘅。所以如果你話買到好嘅產品同埋品質保證嘅，冇壞嘅，冇過期嘅，冇沖嘅，你就一定話自己 register 一個可能Adobe嘅 online shopping mall，一定自己上網買嘅。如果你係唔識上網，你真係唔識 register，你可以 contact我哋。依家開得電話睇 live 嘅人通常都識得去撳。但係其實我已經擠咗嗰個 link 喺嗰度啦，所以如果你覺得我想 try the product，咧你就直頭 click 嗰個 link，直頭 register。and then always remember when 你 register 咗呢個 link 之後咧，其實咧你就可以上嚟幫我哋 claim 一個少少嘅禮物啦。不過你一定要響message 我啦 ，message 我啦。仲有一樣嘢，你哋大家唔使擔心㗎，Adobe嘅產品係品質保證，所以如果你 register 一個戶口，你用咗個產品，你認為有咩問題你唔啱用嘅話，你都可以幫我哋 complain 嘅。So 其實咧 after 咧我都想講下啦。其實除咗 Azamo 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叫做 Agimo 嘅，有嗰個 Adobe 嘅平台。咁我呢個 Agimo 其實係乜嘢咧？就係講我哋有啲產品咧係 direct from Korea 嘅，但係咧佢哋未入到嚟。不過我哋嘅 member as long as 你有嗰個 membership 咗，其實你都可以買得到。咁樣 Agimo 入邊有咩係最特別嘅事？其實我覺得啦，係因為魚油。因為咧其實大部分10個人入邊9個都有食魚油嘅，但係可能你食唔到好好 quality 嘅魚油。咁樣其實咧，我哋嘅魚油咧有咩咁特別啊？我哋嘅魚油咧，其實我哋嘅 purity 第一係好高啦，第二我哋係用細魚嘅，細魚即係話其實佢係冇係大陸，係冇被重金屬，佢亦都冇被受污染and that is from Alaska 㗎。and so 咧，其實佢好 pure，所以有好多人食咗我哋嘅魚油之後咧，唔單止係價錢方面，佢哋覺得好合理，佢哋亦都覺得其實佢真係好有效。咁樣呢個魚油亦都好特別，因為佢係幫助你吸收得更加快嘅。所以佢叫RTG，which 喺我哋嘅 Agimo 嗰度。咁 when 你 register 咗，你點樣可以買到呢個魚油 directly 咧？唔需要通過我哋嘅，就喺 when 你嘅 website 上高嘅時候咧，你會睇到呢度有一個少少嘅button 嘅，跟住入邊就會有 Agimo 咯，你就 click 嗰個 Agimo，OK 睇到啊？
OK，once 你 click 咗之後咧，你就log in 你自己嘅 ID，and then 咧你就揀 Malaysia，then 你揀 Ringgit，alright，then 你就會睇到好多呢度嘅product 噶啦 ，which is 我都係 screenshot 俾大家睇咗噶啦，呢個就係我哋嘅魚油咯。咁樣咧呢個你有呢個 ID 嘅時候啦，你買呢個魚油啦，佢仲有一個 condition 就係from 嗰度 shipment 過嚟嘅話啦 ，minimum 至少你買3罐就得咗。係。咁樣你嘅 shipping fee 就好低啦。魚油呢啲嘢你冇可能食一罐跟住停2-3罐跟住先食。係。其實我哋嘅魚油咧，一罐入邊有180粒。OK，所以平均嚟講一日食2粒。咁樣其實我有好多客仔咧，其實每一擺佢就算佢係揾我訂都好咧，佢都係訂3罐嘅。所以其實喺 Agimo 你可以一次過訂3罐，或者可能其實你仲有其他嘅第二啲產品，因為我哋仲有一個喺 Agimo 幾好賣嘅嘢就係 SCI Microbiome。咁樣 SCI Microbiome 咧而家我就唔會講太多about 佢嘅成分啊whatever啦嚇。但係呢個 SCI Microbiome is is a medical grade so-called probiotic。所以如果佢係講佢比較嚴重性㗎。然之後食我哋普通嘅嗰個 probiotic， 其實佢可以食 SCI，你就會睇到好大嘅分別。essentially 你嘅腸胃不嬲都唔係幾好嘅人，咁樣其實你可以侵1罐 SCI 同埋2罐 RPG 嘅話啦，你就可以 direct order from Agimo， 而且我自己試過嚇，佢係好緊要快。佢好快就到咗，原來嗰個貨咁樣咯，差唔多3-4日我都嚇到喎，from Korea 就 ship 入嚟咗，is no different that 你平時你去咩 Korea 網站買OK，所以其實咧，我哋今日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 introduce about 呢個我哋 Atomy 入邊嘅嗰個 Azamo， 仲有我哋嘅 Agimo， 因為好多人都未知道 Agimo 呢樣嘢嘅，仲有Agimo 仲有一個1-2個產品 which is 我覺得好好嘅啦，好多人都唔知嘅。而家嘅人咪成日 travel 嘅，所以佢哋咪成日好艱難帶嗰啲 supplement 出去嘅。不過我哋Agimo佢可以 direct 買到either for men's health 或者 women health， 佢係一包一包嘅 daily 嘅，1個月就食晒嘅，1盒咁樣嘅。所以佢分好俾你㗎啦。你嗰一日你原本你需要食晏㗎，食魚油㗎，食multivitamin， 就係都執好晒俾你。所以你朝早你一起身你開一包食落去，夜晚瞓覺開一包食落去就搞掂咗啦，好緊要方便。所以Atomy連呢一樣嘢佢都做埋俾你咗。所以 at least 當你好想食supplement嘅人，你亦都知道其實我嘅 budget 就喺嗰度咗啦。每個月你只需要 allocate 呢個 budget 你就可以食到所有嘅嘢咗。所以我覺得呢個Atomy真係做到好 caring。真係好 caring about this thing 咁樣咯，所以我哋亦都希望大家因為我哋做呢個 live 咧，其實好 off 嘅時間，亦都冇 expect 過你今日嚟睇 live， 但係我哋係為咗錄嗰個要呢個片都冇咁快攞走㗎嘛，有時間可以睇到嘅。係啦。繼續 follow 我哋嘅 page 有時咁如果有咩 promotion 我哋都可以 share 出嚟俾你哋。所以 in case 你哋真係到時候都未有membership 你就 register 買，自己 click， 到時候我哋會 share 埋個 link 俾你 click 埋入去自己要註冊。但係今日好似講你哋覺得你哋自己仲有戶口但你又唔覺得又唔肯定，咁你都可以 click 落去試下自己註冊下。又或者係如果你哋對產品或者咩嘢有咩問題嘅話，其實總之你係 Atomy 嘅 member， 就算你唔係我哋嘅 member， 你都可以上嚟 education center 嘅。我哋都會服務你嘅。咁你可以問我哋 any issues whatever 咁樣，我哋都會幫到你嘅。OK， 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見到呢個 post 嘅時候，你咁啱又住響16 Sierra 嘅話，咁你哋就喺度註冊咯。OK， 我哋Atomy咧係冇呃人嘅，所以你哋註冊咗我用啲乜嘢我了解啲乜嘢，但係去揾我哋就得㗎啦。啱，其實而家好好㗎啦。你想知道Atomy好唔好係咪？你想 ChatGPT， 唔係你問佢就得㗎啦，因為我自己試過咗。所以基本上係咪你響 ChatGPT 你冇揾到咩 negative comment about Atomy 嘅？反而可能其他公司你都會見得到，但係Atomy嘅話咧，佢嘅 comment 係好 positive 㗎。你問人會呃你嘛？你問 AI 嘅話，佢應該學去幫你做好好嘅 research。係啦，而家好多人都係問 AI 嘅。And then 我 Facebook 入邊
video actually 而家 only last for 30 days。我哋仲有一個 YouTube 咧，希望大家去 follow 嘅，就係叫做 Dreamy Lifestyle。OK， 咁啊 of course 如果你唔知嘅話，你可以過嚟問我哋啦，你可以 follow 我哋，因為我哋會 download 呢個 video and then post in 嗰個 YouTube 嘅，which is 嗰個係 forever 你可以去睇到嘅。係。OK。咁樣啦，所以我哋今日嘅 live 就到呢度啦。係啦，thank you大家嘅時間。Thank you，拜拜。